大家好，我係歐陽。我就係小明。咁呢集咧就講下呢個南海局勢啊。咁相信大家都一定知啊，就係咩咧？一個叫南海仲裁庭嘅集團咧，就話即係南海咧就好似係菲律賓嘅，就唔係中國嘅。太平島係礁，咩就唔係島。沖之鳥島啊？咩沖之鳥島係島。係啦。之後咧就，但係你睇翻幅相咧，就真係哈哈笑嘅。咁你點睇咧？我覺得就即係如果你將個礁咧就填海填到變島咧，咁你就真係唔好話佢係島啦，咁啊真係礁，即係冇必要咁講啦。咁其實島嘅定義又但係嗰個又係礁喎，但係嗰個又係島喎。邊個啊？即係好似一個環形咁樣，好似沙灘咁樣咁唔係環填出嚟啊嘛，大佬。咁都唔係島啊，大佬。礁係填出嚟嘅喎。我唔知點定義，其實我唔知兩個點定義。但係覺得即係我記得日本有樣嘢啊，真係幾好笑。有個好似唔知好細個，啱啱突咗上水嘅，好細嚿嘅。有冇起碼頭啊？咩啊？有冇起碼頭？咩起碼冇？等先聽我講先。啱啱有個好似礁咁嘅嘢咧，就啱啱係喺水上面少少咁樣。之後就喺嗰個位咧，就係島嚟。之後即刻就填海。哇！真係填到變個島咁樣。唉，真係有嚿石彈咗出嚟，咁就話呢個係你㗎啦。咁咧，所以咧，即係你喺千木畫風嗰度種棵樹之後，喂咁高喎，之後填泥土填，你係填雪填到佢勁高啊嘛，唔通？咁啊，南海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好講嘅，即係南海個宣判啦、又裁決啦，咁你點睇個裁決啊？咁好明顯就非法㗎啦！但係你哋咁耐以嚟一路都有參與呢個裁判法院㗎喎，係啊。咁參與唔代表承認嘅，咁你唔承認有參與？大佬你個家都唔承認㗎啦！唔係你符合自己利益先承認啫，你唔係唔承認。咁又好難解釋到點？你哋有派到一啲所謂咁其實好多國家都有啊，但係我唔明點解你唔承認咧？我真係冇啊！你可以代跟風嘅，你知人哋啦。派你又派啊嘛。執行呢個裁決執行率係0% 㗎嘛。係啊，0%。係咯，即係冇人執行咗。佢都冇約束力。係咯，根本唔係聯合國嗰個國際法庭。但係佢嘅即係所謂佢嘅因由啊，即係所謂佢歷史咧係遠過聯合國嗰個，即係所謂人哋搞亂咗個裁判法庭，係遠過歷史仲長過佢。遠過係佢先嘅，之後先到嗰個聯合國先至擺一個。佢先唔代表國際約束力嘅。中國好早已經夾咗啦。咁我點啫？大佬咁又唔承認？嗱，我同你講啦，大陸啊，唔知乜 L 嘢省啊，有條村啊，咁村入邊咧就有個村長嗰個審判嗰個庭啦。嗰個庭咧喺明朝嗰陣時已經有㗎啦。咁我想問下，係咪全世界都跟佢咧？除非有俾佢早啲嘅庭，咁唔會啊嘛，係咪先？唔係咁，其他人都冇參與過呢個庭，但係你參與過啊嘛，大佬。參與過都唔代表要去㗎嘛。唔止啊！你而家都參與緊喎，你有派到啲裁判員喎。但係唔係喎？但係起碼你今次裁判入邊冇一個係中國嘅喎。嗱，你見到公道少少，人哋就邀請你兩個中國嘅裁判員過去嘅。大佬唔係喎。你兩個就唔去，就話我要杯葛呢個裁決，所以我就唔派人去咁樣樣。係啊，咁人哋就隨便塞幾個俾你。我即係塞啲實習生過嚟咁就算。都係裁判員嚟嘅。都係裁判員嚟嘅，不過咧中國嗰個就波蘭代表啦，菲律賓咁樣好似係德國代表啦，之後中間有日本大法官日本人啦，有之後中間有法國人啦，好似。咁都冇利益衝突啦。絕對冇啦，係嘛？邊度有啊？佢哋都唔係菲律賓。係咯，日本同菲律賓都唔係結盟啫嘛，係咪啊？都唔算結盟，點算結盟啫？係。咁你法庭應該公正嘅。但係佢都唔係一個官方嘅法庭，你談何公正啊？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唔係話佢樣樣都佢唔係話佢做乜都唔唔係話佢做乜都唔公正，而係話你論公正咧，你又俾翻啲權威機構啦，或者咁點解你唔上庭去辯論翻攞你嘅資料出嚟，話俾人聽？知道地方係你㗎。知道證書咯。
大佬大法點解會官，輸啊？大法官日本人。唔係喎，咁你有個理據喺度，咁你驚咩啊？大佬咁人哋都理據啦，咁兩邊都理據。哦，我揀菲律賓人贏。哇！咁你理據充足嘅話，佢冇得揀菲律賓人贏啊！同埋你有兩個呢個所謂，即係你法官冇投票權噶嘛，你係裁判員之後啫嘛。你個裁判員兩個係菲律賓，兩個係中國。其實都唔係㗎，即係你諗下，你而家講到最官方嗰啲機構，例如話，即係佢呢個冇發國際嘢出嚟嘅咁樣，咁我覺得無謂花兩個裁判員喺啲事上面嘥錢啊，係咪？你應該有人工啩？你叫南海班工人做多日嘢，俾出一日糧咁都好過啦，都唔會嘥錢落呢啲嘢嗰度㗎。你個法理依據如果充足嘅話，其實你真係唔使驚。唔係啊，你呢啲茄喱啡嗰啲你唔係喎，即係我呢個法庭唔係茄喱啡啊！講真，呢個法庭係唔茄喱啡，不過好有歷史㗎。你唔學冇法律雖然冇一個保障咯。即係其實你冇約出，即係講真，呢個裁判法庭冇約出力㗎嘛。即係你輸咗都唔緊要㗎嘛。咁你驚咩輸啫？咁輸咗都唔緊要啊！我嘥錢做咩啫？唔係咁你輸咗都唔緊要，你咪去搏咯。大佬你搏輸咗你俾錢㗎嘛？絕對要俾錢啊！唔係輸咗係俾錢㗎嘛？你不嬲咁你而家有冇俾到錢啊？你高人，咁你都冇參與，梗係唔使俾錢啦。乜嘢啊？佢當你有參與到㗎。哇！即係我話唔參與，你逼我參與都算啦。喂，咁你有份嗱我當咁你冇參與呢單案啊嘛？例如我告你誹謗咁樣，之後你話我唔承認，我乜都唔承認，我唔參與。咁如果判你輸咗之後，你唔交堂費得唔得？唔得㗎嘛，你都要俾錢㗎。你兩個人又唔可以咁講，你嗰啲普通市民你係 under，即係你係基於同一個國家嘅法律㗎嘛。但係你而家你國際邊度有法律嘅啫？唔係啊，你始終都要俾錢啊！我想講，即係你要，但係結果你都冇俾到錢。咁既然係咁，點解你到時咪判贏咗咪俾錢咯？判輸咪唔俾錢咯？做咩啫？咁而家咪判輸咯。咁點解你唔去判咧？即係你唔去參與其實呢樣嘢。冇必要去參與咯。點解唔參與啊？你有法理依據啊嘛？你聲稱。唔係啊，法理依據都唔需要喺呢邊展示㗎。咁你喺邊度展示啊？嗱，你可以喺權威機構啦，但係呢個都算權威啦。哇，咁樣嘅權威起碼要有法律出嚟，例如聯合國嗰個國際法庭。去嗰個即係去嗰個你就會去咩？我覺得唔會，我覺得你都係話唔係係不承認、不接受，因為驚輸嘛。唔係驚輸，係因為冇法律約出力咯。冇法律約出力嘅話，我可以話唔接受。但係聯合國嗰個要雙方認同先得㗎噃。嚇，中國都喺聯合國入邊啦。係啊，你可以否決嘅，話冇呢個必要。我哋常任理事國冇呢個必要，大家唔使審啦咁，係咯。冇計啦，上理事講。咁之後你應該會覺得好過分啦，係咪？都冇必要鬧啊！真係鬧到嘥氣。即係做呢啲嘢其實係即係國際層面叫丟架咯，真係。即係判輸咗喎，呢個丟架。都係睇人嘅政治取向嘅啫。你國際唔會話，睇人嘅政即係例如你一個普通嘅人，或者你一個普通唔關事嘅國家，亦都冇話親邊個嘅國家，見到裁決話，中國判輸咗，你覺得中國係有面啦，定係冇面？唔係啊，你唔可以話冇面㗎，因為個裁決不嬲都係咁個客觀事實你真係冇面啊嘛！而家點解啊？喂，你判輸咗唔通有面？咁睇人點睇啫，係咪先？你又唔係聯合國國際法庭，你又冇國際嘅出力，你又唔係一個有一個法律地位嘅權威機構，係咪？即係如果你係講到嗰個仲裁庭嘅話咧，我覺得似係嗰啲叫咩啊？好似哇你做咗衰嘢喎，你有法院嚟嘛？攞俾街坊去審理啊咁樣，即係一大班街坊圍埋我傾下點啊，之後個個都即係點好咧？總係我而家俾錢你企喺度傾。我話大佬，你俾錢企喺度傾，我梗係傾㗎啦，係咪先？即係類似係咁咯，你唔可以當做呢個比喻入邊嘅法庭咯。唔係佢都係法庭，不過冇約束力啫。佢歷史悠久嗰個呢個聯合國嘅海牙裁判法庭嘅。咁但係即係講真，我個客觀事實就係人哋見到你國際上係的而且確冇咗面嘅，因為你判輸咗。咁你無可否認㗎，你話你唔承認都好，結果即係客觀事實都係。你好似冇乜面咁。從判輸咗呢一句話，你可以覺得係冇面嘅，但係如果你知道成件事嘅話，你應該唔會咁睇咯。
尤其係呢啲真係好主觀嘅喎。你例如你反共嗰啲，咁你梗係覺得哇，大佬你國際訴訟庭，咁你都唔認，之後好似有幅圖話咩嗱，如果我判香港唔係獨立國家，我唔承認都得啦咁樣嘛。係啊，照咁講，即係有人就有幅圖係咩啊？誒，抄咗幅圖先。咩唐山大地震係嘛？好似係喎。我記得唐山大地震，唔係大地震咯，不過應該係唐山嘅，唔係就你嗰幅圖係唐山大地震，但我嗰幅唔係喎。我幅講咩咧？就係因為中國你就話咩不承認、不接受咩不咩啦，即係好多不啊咁先。唉，等等啊！嗱，嗰個4個不咧就咩咧？不接受、不承認、不執行、冇約束力。得3個不啫咩？不參與啊嘛。不承認、不接受、不執行、不參與，類似咁樣啦嚇。咁咧，即係件事就係中國對呢個海牙裁判，即係海牙法庭嘅判決咧，就係咁樣。咁如果咁都得嘅話咧，香港人就一樣可以話香港人對中國嘅管治，香港人不接受、不承認、不執行，亦都對香港人冇約束力嘅，咁得唔得咧？咁又唔可以咁講嘅，因為你嗰件事係國與國之間嘅衝突。如果你即係好似咁樣，你人同人之間，你就有個衝突咁樣。你俾人你唔去告上法庭，你誒俾人例如 call 佢講數咁樣，仲要俾錢人哋講數，咁人哋梗係幫你㗎啦。但係你唔係啊嘛，如果你係講一個國家入邊嘅內政嘅話，你又唔可以咁講，因為你而家係 under 緊一個，起碼係嗰個地區嘅法律咯。咁即係如果按你咁樣邏輯講落去，唔通我殺咗人，咁佢殺人判一定有罪㗎，除非誤殺啦，誤殺係錯啦。如果你謀殺人，人哋判一定有罪㗎，咁唔通你又可以話不承認咩不參與、不接受、不執行？你唔可以咁樣㗎嘛？係咪先？咁即係你話唔同情況之下可以你要睇翻佢雙方嗰個我唔係地位嗰個叫咩啊？嗰個睇翻佢雙方嗰個position 嗰個類似職位咁樣嘢咯。你係市民嘅，咁你市民就要遵守個國家嘅法律㗎啦。我認為唔係喎，市民係唔一定要遵守國家嘅法律。如果個國家嘅法律係市民唔接受嘅話，點解佢要遵守咧？即係例如你立啲法律好離奇嘅，話哎呀大家都唔可以戴帽嘅咁樣，咁點解我要遵守啊？係咯，即係舉個例子咧。咁但係你立嘅法例如果冇民意支持嘅話，咁點解？唔係呢個第二個問題，但係如果你講翻嘅話咧，你通常你都係 under 一個國家嘅法律㗎嘛。但係你而家唔係，你講到國際上，冇錯咧，有啲國際公約法，你冇錯咧，有國際法庭，你唔揾佢，你揾啲即係歷史悠久，不過咧就冇法律依據，唔係冇法律依據。佢都有個嚴格嘅審判程序同埋申請程序嘅。我又唔係幾信啦。如果係嘅話，點可能0% 執行率咧？唔通大家都佢都冇約束力，咁啲人可以唔執行㗎嘛？但係你聯合國嗰個所謂真正嗰個法庭，其實你估菲律賓唔想去咩？佢去嗰陣時，你中國會用常任理事國嘅權力去話呢件事冇主權爭議。咁你咁講，進台情我都可以話菲律賓俾錢㗎，菲律賓俾錢你要贏咯，係咪先啊？唔會，佢冇俾錢。唔會啫。佢唔係，即係佢係一個歷史悠久，不過冇約束力嘅法院，但係佢係冇得收人，即係佢唔會收人錢㗎咯。即係你唔好用嗱，你中國就係收人錢啊嘛，你唔好用你中國嘅情況套用人哋嘅情況度。你中國成日即係大家官商勾結收錢，喂咁出面唔一定係咁㗎嘛。唔係你通常告人你點講？你告人你梗係俾定錢先㗎啦，你告贏咗你先攞翻筆錢咁樣嘛。你揾律師，你度都係咁㗎啦。喂，其實俾堂費大家都要俾嘅，應該。咪係咯，你度都係要收錢㗎啦。係要收錢，但係嗰筆錢唔係當，唔係話因為你俾錢，唔係因為話你俾錢我就判你贏，一定唔會咁咯。唔係，但係呢個好明顯係偏向咯。我舉個例子啊，嗱，你而家就菲律賓俾錢，中國冇俾錢嘛？咁如果菲律賓又俾錢，中國又俾錢，咁咪判邊個贏啊？咁咪睇下啲法官係點樣咯。咁所以咪話唔關錢事咯。唔係啊，係錢係其中因素。你尤其你嗰6個法官咩人咧？日本啦、德國啦、法國啦、波蘭啦，基本上全部都係啲即係嗱，你北約國家又有啦，你親美親到好痕嘅國家又有啦。
你基本上你好難唔睇得出係嗰啲國家親你或者親乜鬼嘢都好，嗰啲國民一定係噶嘛。哦，但係你呢啲係國家派過嚟嘅例如你哋話香港人係中國人，但係點解咁多香港人反對中國嘅咧？明唔明啊？你冇得話因為你係中國人，所以你一定愛國咁樣，一定會撐你咁樣。我唔一定撐中國。係話例如話，我唔係話因為佢係美國人，所以佢一定反對中國，我唔係咁樣講，係咯而係佢派過嚟嗰啲一定係咯。點解啊？好，其實即係我咧，我冇辦法好詳細同你講，不過你邏輯上係咁樣咯，即係好似例如話唔係，例如話我判你本土派有罪喎，中國交去審理喎，可能香港獨立啦。如果對面啲庭嗰啲全部都係中國人啊，可能俄羅斯人啊咁樣，你基本上你全部都係親中嘅，咁如果佢判你港獨非法咁，你都有得拗啦。哇！大佬得佢俾錢，得佢喺度判，係咪先啊？其實人哋有要求，即係人哋有請你過去喎，你唔過去啫。因為佢知道你請佢都輸㗎啦。點解請一個又會輸咧？大法官都唔係自己人。大法官冇權去咩㗎喎？即係真正投票嗰個係啲裁判員㗎啫，即係所謂。即係你淨係請嗰兩個，我記得係有6個嘅。我記得就5個。總之兩個都係佔少數啦。咁你請兩個咁有冇用㗎啦？係咪先？會啫，有啲國家中立㗎嘛。例如咧？我點記得啊？唔係，其實你睇個勢，即係如果你可能你請沙特。啲人唔係睇勢嘅，法官係有一個嚴格嘅，即係你嗰個裁判員係有一個特定嘅資格嘅，佢係會清楚自己要放下自己嘅立場。講就係咁講啫，你覺得會唔會係咁樣啊？我覺得會咁喎。你又覺得？我覺得會咁喎，真係。即係你又覺得會咁樣嘅反而？係啊。但係你涉及到咁樣，我好明顯，即係我覺得好明顯唔會係咁樣。即係好似如果我話港獨非法，你派過去，我5個位，我邀請你港獨嗰啲，你可能陳雲好唔知咩好，總之邀你過嚟啦，邀你過嚟我哋呢個法庭嗰度投票。嗱咁咧，我咧就當我有5席啦，咁就俾2席你，咁咧最尾投票睇下邊個係合法，唔係睇下邊係啱咁樣。之後就如果俾你咁判嚟判去，最尾投票，你3個代表都係中國嘅，咁你都一定輸㗎啦。咁佢而家唔係3個代表係其他國家啊？點解唔係啊？喂，有中立㗎，如果冇記錯。你邊個中立？唔係講係中立啫，你咁講。你話你哋嘅講法係個大法官係日本人，咁因為嗰啲裁判員係嗰個大法官揾嚟，所以你就話咁樣咧就一定係有一個偏見啊咁樣。你講法咁。咁咪嗱，如果同你講啦，如果嗰個仲裁庭係中國俾錢，咁咧你當中有中國人啦、俄羅斯人啦，我當揾埋北韓啊咁樣。之後咧就係得2個，一個我當一個菲律賓，一個日本咁樣投票。之後大法官係中國人嚟嘅，最後尾南海係中國嘅，你覺得佢哋會唔會受啊？我覺得如果佢哋大家都係一個公平審訊，大家係抱住一個公平嘅原則之下，咁佢哋客觀咁樣評論，咁冇問題㗎。無論係咩人，總之佢有法官嘅資格，就尊重法官嘅原則。你點知係咪點講？你點知係咪公正咧？我記得我有篇文揾到㗎，係佢出咗個仲裁案嗰個傳聞，就喺度講嗰個南海仲裁庭點樣，即係佢喺度，我即係點講？你當係雞蛋去挑骨頭啦，但係挑個骨頭都已經好勁啦，係咪先？即係雞蛋冇骨頭㗎嘛，你又揾到好多嗰啲漏洞啊，點樣睇得出冇錯，佢係真係有審過件嘢，都幾認真，但係又唔覺得佢係真係好中立個喎。即係佢用嗰啲字有時又好模糊咯，喺某啲明顯係中國即係有啲理據明顯係中國攞硬嗰啲，即係攞硬道德高地嗰啲地方咧，佢係用啲好模糊嘅字眼，直接成個嘢模糊咗咁樣咯，好似。絕對會啊，因為你都冇提交過任何證據上嚟，佢根本都唔清楚啲證據。所以唔接受好正常。即係我覺得係因為你自己冇參與到。但係我都冇話一定要參與㗎。如果係聯合國嘅話，咁你參與咁好應該，你係上理事國，但係唔係喎？你外面揾個嗰啲咩庭過嚟？嗰個都係一個歷史悠久嘅庭嚟㗎，歷史悠久就要，你中國一早派歷史悠久就要㗎。過去喎。
歷史悠久就要㗎。歷史悠久好重要㗎。唔係啊，最重要係人哋承認咯。都有好多人承認㗎。冇錯，佢係承認佢存在嘅地位，但係佢唔會承認佢嘅法律認受性咯。佢唔係唔承認佢法律認受性，佢唔承認佢有執行力啫。佢冇執行力，冇約束力。然而佢嘅資格係存在。咁咪真係冇人承受佢，冇人承認佢嘅執行力，冇人承認佢嘅嗰啲咯。冇問題㗎，但係佢如果裁決係啱嘅話，咁大家咪啲人。咁你點知係咪啱啊？即係嗱，你當呢個可能係。喂，照你咁講，咁聯合國個法庭都可以係錯嘅喎。唔係，你就算當呢個南海仲裁庭，你真係兩邊，例如話係菲律賓俾晒錢，咁中國又唔參與，搞到成件事唔知做乜嘢啦！而家你即係點好咧？我要講啲咩？唔知，唔係你當係咁樣都好啦。咁你最多都係可能兩邊都唔承認嘅啫。你唔會話係得一邊承認嘅。咁不過咁都算啦。佢仲要例如話日本有個官員，仲要叫中國。喂，你承認喎咁樣，我覺得唔係。咁的而且確叫你承認有咩問題咧？咁判咗啦嘛，咪叫你承認咯。判咗就要承認㗎啦。判咗梗係要承認啦，你尊重呢個法庭。尊重就要承認㗎。喂，咁你唔尊重，你點解派裁判員過去啊？唔係啊，即係點講咧？參與咗呢個呢個所謂法庭好耐喎。你講俗語，十幾年喎。你講俗語咪當係大家入去玩下咯。但係你真正冇呢個你唔支持佢入去玩，你國家係咁兒戲咁樣真係。唔係啊，咁你美國都係咁噶啦，即係好多國家都係咁喎。不過你美國你玩完發現唔好玩，直接走咗咯。美國尼加拉瓜嗰個咧，嗰單案咧，直接講咗勾㗎啦，即係我唔玩啦，唔好玩咧咁樣。咁之後咧？咁即係點講好咧？你睇成件事其實都幾兒戲嘅。我唔覺咯，我覺得中國兒戲啲喎。唔係，如果你真係道德嚴格嚟講嘅話，其實好多方都有自己問題嘅，呢個係真嘅。不過如果你真係按照好似真係老百姓看呢個環球政治，其實好似大家一齊入去玩下咁。老百姓看環球政治，梗係一齊入去玩下啦！大家見到嘅就係中國冇面咯，客觀事實就係咁咯。老百姓看環球政治喎，大佬，梗係中國冇面啦！唔通中國有面啊？俾人判咗唔係啊，菲律賓都冇面㗎。聯合國自己話嗱，呢個同我冇關係嘅。咁冇問題啊？有咩問題啊？咁即係佢個法院都已經唔係有呢個。唔係聯合國家啲，而且確唔係。咪係咯，你都唔係話係嗰啲執行力嗰啲啊？咁你判我咁你判啫，唔代表係㗎嘛。喂，你講晒啦，咁聯合國判你可唔可以講話你判啫，唔一定係啫咁。唔係，你起碼聯合國你係有執行力㗎嘛。但係聯合國你係常任理事國，菲律賓唔係喎，咁係咪都係唔公平啊？呢個有待研究。喂，你會唔會我當你唔收錢啊？會唔會個法官話你係常任理事國？哇！如果我判你輸，我咪好大鑊咁樣，會唔會咁啊？唔會咯，因為點解唔會啊？點解收錢就會？因為佢可以尋求政治庇護㗎嘛。咁照咁講，佢哋收人，即係如果你話佢收人錢，佢依然可以判你中國贏嘅喎。有咩事要政治庇護咯？有咩事要政治庇護？佢唔會咯。點解啊？大佬，你梗係愛我國家，我先俾佢咩㗎啦，係咪先？唔一定㗎，佢客觀㗎嘛。你又知佢一定客觀？咁你又知佢一定唔客觀？咪起碼唔會全部客觀咯。我覺得係客觀嘅，一個法官就係客觀㗎啦。係咪啊？有一個即係佢嗰個標，佢所謂呢個裁判員應該喺國際上有一個標準嘅，應該唔係揾啲山卡拉嘅人講。例如話你可能中國例如判呢個某部手機，唔係 iPhone 6抄某部手機，咁但係我睇過啲相，真係抄到好似嘅喎。但係不如就講下呢樣嘢啦。點解你中國咁判嘢啊？唔係啊！第一你早啲出啫嘛。你話 New Balance 係翻版，話 iPhone 係翻版。有判過咩 New Balance？有啊。呢個我唔知，但係 iPhone 嗰個我睇過啲相，你有7處地方，你即係我覺得有一處係唔算，我都唔覺，我已經唔覺係抄啦。其他6處我都覺咯。即係你如果你兩部機你一齊拍埋一齊，
你唔係或者分兩張相你一齊影嘅話，佢話 iPhone 係抄佢喎。係啊。你認同啊？唔係你睇相嘅啫嘛，你都係。點解唔係佢抄 iPhone 咧？因為佢做出個 iPhone 咯。佢喺中國註冊得早啫，唔代表佢係佢。唔係啊，佢部機出得早㗎。你明唔明個問題係咩啊 ？iPhone 個品牌個機就咁嘅樣㗎嘛。唔係啊，我唔係講佢，例如話佢側邊咁樣，你以往唔係，例如你睇翻 iPhone 4咁樣，佢係好似一嚿柱體咁樣㗎嘛。iPhone 6唔係喎，你柱體嘅時候變咗個好似半圓形咁樣，之後你啲掣又似喎，你又係啲掣又係似嘅喎。你但係你呢啲地方你咪睇到係似咯。咁點都係一定係中國抄 iPhone 咯。你又知？你以前因為 iPhone 出得早嘛。你以前啲設計都唔係咁，你睇翻 iPhone 4個按鈕都係圓形嚟㗎。唔係啊，個按鈕同唔係圓形按鈕係早出過呢個所謂圓形按鈕唔同。你睇翻側邊咁樣 iPhone 4、iPhone 4S、iPhone 5嗰啲咧，你全部側邊。你都係打洞嘅喎，你係垂直嘅喎，基本上你唔會話佢曲㗎嘛。但係 iPhone 6唔係，你如果你兩部機拍埋一齊，你可以睇到係佢側邊嗰個面咧係零舍唔同嘅，仲要係好似佢嗰邊嗰部手機。咁你點樣證明係？咁但係如果你兩邊都似，你是但一邊告嘅話，咁咪睇下邊個先咯？邊個先？係咁嘅咯。邊個告先就邊個？唔係邊個告先，而係睇下邊個個設計出先咯。唔係邊個設計出先咯，而係邊個一早已經攞到呢一個設計咯，而唔係部機出先咯。唔係啊。因為你大佬我設計完。邊個一早呢個設計咪真係邊個設計先咯？梗係唔係啦。唔係，即係我意思喎，你設計完通常都係去。我整完部一個邊個整機先，同邊個設計先係兩回事嚟喎。冇理由整個機先設計啊嘛！唔係啊，絕對可以㗎。咩整個機先嘅？你話設計同埋整機啊？設計同整機兩樣嘢嚟嘅。你設計先唔代表你整機先嘅。你可以設計完之後抄咗個設計。你咪話睇下個設計邊個先咯？係啊，咁你點好似係早2個月嘅。你點證明邊個設計先啊？唔係啊，你睇翻邊個註冊先咯。咁咪最終咪睇翻註冊先。你中國註冊先咪嗰間中國企業咯，所以你中國法例個問題咧就係佢哋話中國邊個註冊先咧就係邊個，即係喺中國。咁你冇計㗎啦！邊個叫你整個設計？你明知喺度賣，你又唔去咩註冊？如果你咁講咯，我絕對唔會認同話邊個喂鬥快註冊喎，咁即係話。唔係，咁你一個人喺呢個國家註冊，唔代表全球都認你啊嘛。佢註冊咗，當大家喺嗰個國家度做一個裁決嗰陣時，你就要顧埋其他地方㗎啦。哦，原來佢喺之前喺美國註冊咗嘅，咁你發現唔係喎，其實佢註冊先㗎喎。你中國嗰個原來係註冊得遲啲喎。咁可以判斷到。呢件事睇下，我要睇翻清楚先，佢有冇顧及佢喺美國嗰邊 ？New Balance 就係。New Balance 呢個我真係唔知道啲咩談目唔知咩。話 New Balance 咧，咩嗰個 N 字咧，即係對鞋嘅 N 字咧，話佢係抄中國嘅喎，咁樣。呢啲我唔知啊，咩啊咩？因為中國嗰個註冊先嘛，因為中國註冊先嘛又係。KFG 近他雞，即係好似邊藍色雞啊！近他雞，真係荒謬嘅事好多。不過唔係嘅，如果你係講中國製造嗰邊，而家好咗好多啊都。而家有唔少嘅企業都唔喺中國製造，即係唔少就去咗東南亞國家。另外有啲咧尾就翻咗去。而家先唔係中國製造啊！其實唔係，而家一路已經唔係中國製造，轉咗。幾時啊？你幾時開始啊？我記得係6、7年前已經開始喺中國製造。啊！你10年啫，你10年、09年先整呢啲嘢。已經開始撤離中國，唔係轉咗其他。以我所知，你中國製造。而近來嘅趨勢係咩咧？就唔單止係唔係中國製造，係翻去自己嗰啲MDC 咧，去用一啲全自動嘅嘢去製造，即係華為24小時咁製造，唔使用人力咯，就係。但係點講好咧？但係佢又冇理由咁遲先搬翻去喎。即係除非你唔好話有利益咪搬咯。可能嗰邊冇機用。冇機用，我冇機用。生產嗰啲。我係啊。但係你冇理由，以我所知咧，中國製造最黑暗嗰排應該係我諗95年到05、06、07年啦。
過之後都越嚟越，即係咩先？即係你最差咯。你而家其實已經唔係喎，你例如而家梗係唔係最差中國製造？係咯，而家好咗好多啦，都起碼。唔係啊，係多人喺度啫嘛。咩多人啊？即係多人喺度製造。唔係啊！你睇翻啲，你無論中國好、歐洲好，睇翻啲調查咧，你用中國貨都有明顯回升嘅喎。你即係我幾時㗎調查？我記得係講手機嗰邊嘅，不過都算啦。中國製造而家你唔可以話係好，不過係參差不齊，我只可以講。參差不齊。但你例如話你華為咁樣，我記得前幾年起碼前3年。我近排好似幾日之前先睇新聞話，小米機爆炸之後。咁好多機都。但起碼有個好處，佢爆炸完之後咧，佢願意賠錢，即係賠翻咁度都會部機俾你。你而家度都會㗎啦。唔係㗎 ，iPhone 爆炸唔賠錢㗎。吓？係咩？你自己叉得唔小心啊嘛，有冇跟你方法叉？佢有方法叉嘅咩？你條線都唔同。哦，咁冇得講喎呢啲真係。係啊，呢啲就係我記得華為前2-3年啦，起碼已經入咗全世界上網最快嘅手機已經入咗好似前3定前5。全世界上網最快手機牌子。點樣上網最快？就 check 網速咯。哇！咁唔關事㗎喎，係睇。唔係網絡供應商嗰邊嘅網速啊，係講緊佢手機嗰個運算嗰邊啊。哦，OK。或者你睇同一個供應商都得，你兩部機拍埋。都得。係咯，都已經去到呢個水平，同埋你見而家你中國你嚟火箭發射。都係10大啫，似咁講。咩啊？你唔係。總之你已經有一定嘅數量咯，你係拍我哋一定市場。例如華為，其實華為好成功嘅，你而家係德國，你都見到啲10個好似都有，好似我唔記得咗，差唔多1成2成到。我諗大概呢個數字用咯。好啦，咁我就唔清楚啦，唉。由南海兜過嚟呢個問題。咁好啦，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好啦，拜拜。再見啦。